一面係，大家望住台嘅右手邊，好，正中間，同埋左手邊啊！我能見到大家咧咁開心啦，認得咁1週年咧呢個咁特別嘅日子啦，我逐位傾下偈先好唔好啊？首先隊長先，思晴，嗱1週年真係好開心、好特別嘅日子啦，係咪？我哋不如問下你，你有冇話呢一年啦，咁算係一個長時間啦，係咪？有冇話邊一件事咧令到你係覺得比較難忘？又或者有冇一刻你會覺得，哇！我哋堅持咗咁耐，我哋得啊 Uni， 我哋做到啦，有冇咧？不如分享下，或者同啲 fans 講下。如果我嘅話，最深刻難忘就一定係我哋嘅出道會嗰一日嘅，因為嗰一日係正正就係我哋最白紙嘅時候出嚟，乜都冇嘅時候。嗰陣時大家經驗都唔係話非常之充足啦，咁但係我好開心係，雖然嗰次之後成員都一直陪伴到而家，同埋大家都好努力先可以捱到1週年，咁所以其實我好多謝我嘅團員嘅。好感恩啊！係，呢個係真嘅。係啊，大家俾啲掌聲啊！頭先啦，我都覺得即係我見到你錄影啊，或者之前睇過呢片，我覺得其實你哋係一隊好有活力嘅團隊。同埋台上面有時講真，即係我自己都知啊。你演出有時可能真係幾分鐘少少嘅時間，但係我見到你哋因為女團咧，一定我覺得要花好多功夫去排舞啦，同埋中間一定好多 details 嘅位咧係要落功夫嘅，所以呢一樣嘢我都覺得你哋自己俾翻掌聲，自己都需要，真係。多謝大家，開心。好，咁啊到 Silver 啦 ，Silver 嗱，平時咧有啲粉絲話咧。睇你個樣好酷嘅，但係我覺得我感受到咧應該唔係嘅喎，因為其實你笑容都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咁你私下咧，我想問你有冇啲成員咧，或者有冇一件事咧，佢哋係會引到你笑嘅，定係你有冇嘢可以分享下咧？啲搞笑嘅事或者搞笑嘅事咧，通常就係我哋練舞嘅時候咯，即係有時咧，因為譬如錄影前咧，譬如話我哋急轉拍片睇下大家練成點啦。咁通常就會有啲成員咧就會喺度前面搞怪啊咁樣咧，咁其實嗰啲位都幾好笑，可唔可以睇翻片嘅時候？其實聽落去你團隊都好開心啊！大家即係我相信你排舞或者平時練歌嗰時，應該係好多趣事發生，大家都會好開心啊！係啊係啊係咯，好好喎！咁啊，到咗思瑩啦，思瑩啊！嗱，我咧有做過少少資料搜集，我聽講你最中意食甜品嘅喎，係咪？係，同埋因為我自己都有整甜品，平時嘅。係喎，大家記住試下思瑩嘅手勢啦。嗱咁啊，所以咧我講起條咧，我覺得咧，好多粉絲都話咧，你個笑容好甜美嘅，係啦。咁你有冇其實咧，你有冇話？啲粉絲都話你嗰個笑容好療愈，好舒服嘅，聽睇到你個樣咁開心，成日都。你有冇啲咩嘢你想同粉絲 share 啊，或者講下，想多謝下佢哋咧？咁當然，我想多謝粉絲一直以嚟對我哋嘅支持啦，因為我知道我哋 Uni 喺由出道到而家都好唔容易啦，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或者即係批評咁樣，咁但係粉絲都一直喺我哋嘅身邊度支持。所以就我哋會用更好嘅舞台去報答大家。忍住啊，唔好喊啊！好啊，得。好啊，阿 Yami 輪到你啦。嗱，我知道你係4位當中咧，算係比較素人嘅一位出道啦。係。咁出道都1週年啦，你覺得呢1年裏邊咧，你有啲咩你覺得係成長得最多，或者係啊，你有咩成長最多啊？我覺得係可能係同 fans 嘅互動能力，我覺得係比較成長咗，同埋真係處理事情上面，即係會諗得大局咗，即係諗到好多方面都會要。因為始終都4個一個團啦，係咪？都要大家顧翻大家。咁有冇嚟緊有冇話你哋啦，或者阿 Amy 有冇話啲目標啊？嚟緊有啲咩新搞作啊？有冇啲咩目標想一齊去衝嘅？嚟緊最近嘅計劃就係咁，當然係出歌啦，同埋我哋嚟緊會有個微電影嘅創作嘅，咁就當然係希望呢個微電影創作會順順利利啦。咁因為都係同其他新進嘅電影導演一齊合作嘅，咁都希望大家合作愉快，係啦，咁就成個 project 就順利完成咁樣。祝你嚟緊微電影順利，出多啲歌，同埋粉絲日日去遞增啊！好。
咁咧嗱多謝晒你嘅分享啦！大家係咪覺得更加中意 Uni 啊？係咪啊 ？OK 嗱，嚟緊咧呢個環節咧，我哋要交俾阿威廉啦，因為除咗一陣間有表演之外咧，我有一個好開心嘅環節就係簽名喎。你而家好似聽講有 Uni 嘅 Jackie 嘅簽名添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交俾威廉先啊，幸運兒啊呢位，俾掌聲佢哋。hello，